你想唔想買一間屋咧？可以咧唔使起身做自己嘅細路哥，可以出去自己行去返學咧。學校咧就喺對面，呢間屋就係 detached condo。你想唔想買一間屋？就係屋企可以睇住你嘅kid 返學，都唔使自己出門口嘅咧，好安全咁樣等佢自己行返學。呢度就喺呢度半個街口就可以去到 Solis Park Elementary School to 8年班嘅，跟住再上少少就一個 High School。呢間屋咧你就可以屋主 keep 得好乾淨嘅。4間房2個半廁，有2455尺。屋主做咗好多 upgrade 啦，佢好 clean， 呢間都好 clean， 因為佢每一個月都有人嚟 clean 嘅幫佢，所以佢住咗年幾咧，呢度都係好乾淨嘅。你可以有一個 backyard， 少少嘅 backyard， 可以喺呢度可以做你嘅 barbecue 啦，係啦，細細咁你嗰啲 pet 可以放出去玩啦。屋主係帶咗一個 fireplace，upgrade 咗個地板，呢度有 half bath。係佢個 garage 出邊可以放啲 garbage can， 咁就唔需要擺喺個 garbage can 入嚟呢度嘅味會好大味。呢個主人房，呢個光線好採光，因為佢係個 corner lot corner lot。Master 嗰個 closet， 自己 build 嘅。跟呢度有3間房，呢度就係一個 office， 可以做洗衣房呢度，跟住佢有個 sink， 而家好多都冇 sink 㗎。full bath， 咁我就 full bath， 呢度有個廁所，呢度係3樓個 loft， 咁你可以嚟做 office 啦，或者一個房啦，係啊，呢邊就係個車房出去，但呢邊就係門口前邊，呢度就學校啦，好近啊，呢個就係 Solis Park。Solis Park 嘅學校就喺呢度 ，yes。咁呢度就Irvine嗰個 Great Park 個大公園。